開心支持㗎嘛。啦啦嘔到湯豬咁啊，床單都要換埋啊！我病人就睇隻眼睛，睇佢隻眼陰公。以為佢辛苦到要趴低，點知冇錯，就算佢病咗，都會不忘初心，玩殘我哋班老嘢。心痛爸爸1秒鐘。點解每日都咁開心嘅？係啊，開心支持㗎嘛，唔開心係笨實啊！同佢講病咗就冇得去動物園噶啦，諗住我哋幾隻老嘢都可以唞翻下。使咩驚啊？食藥係咪得咯？跟住條友仔未夠1歲就自己吞藥噶啦，佢依家啲吞藥技術有3、4層樓咁高噶啦。我吞就吞到啦。嘔完仲同自己打氣，快瞓啦！我自己做人同我想瞓就瞓。但唔得啊，而家好夜要瞓覺啦嘛，就12點啦嘛。嘴拜你。對我說浪漫情人愛我嗎？